衝擊龍神同我哋嘅蒼龍勇氣對決。另一座 X 塔會喺 X 城市度降臨，我哋嘅黑須九人亦都會慢慢咁侵略呢個陀螺城市。冇錯，就係爆旋陀螺 X 第3集。今次嘅故事內容發生喺 X 城市入面。呢座城市入面喺 X 塔嘅頂峰就係我哋嘅表象人格隊，但係我哋表象人格隊嘅白星天華就翻去佢原本嘅白星流道館入面，繼續做翻白星流嘅教練。而且我哋嘅表象人格隊一行人，因為佢哋經歷咗 X 塔不斷嘅改變，佢哋亦都有新嘅目標，就係對決盤龍隊。而且我哋嘅3位主角亦都逐漸強化，佢哋亦都使用出新嘅陀螺配置。咁呢一集就係叫做滅亡。咁喺預告片度見到表象人格隊嘅多幾個人換咗啲零件，就好似巫師咁啦，佢就轉咗用帝王個戰印，然後蒼龍勇氣就用咗金屬輔助環，同埋惡魔轉咗新中間同底。然後我哋嘅無面靈，即係黑須極嘅爸爸，就綁住咗佢個女黑須狗。咁然後黑須狗就喺呢啲線度解脫出嚟，應該係解黑須狗得到自由。然後就係我哋嘅龍宮庫洛姆同埋 X， 終於都要堂堂正正對決。而且我哋亦都會有2個新嘅黑須新嘅成員。咁一個好似呢個咁，有啲似鬼仔。然後總之應該結局就係表象人格隊鬥黑須族。咁喺片尾嗰度其實可以見到咧，我哋嘅黑須狗咪喺最後面藍色嘅，佢係用我哋嘅帝王啊，已經可以確認。咁首先我哋就見到我哋嘅黑須狗喺一間黑房入面睇住各式各樣嘅戰鬥，呢啲戰鬥都係關於我們無面 X 嘅戰鬥。然後喺 X 塔嘅一個角落頭度，一場陀螺嘅 fans 會面進行緊。我哋嘅表象人格隊無面 X 七色彩同埋我哋嘅巴德封建鳥就喺度同班佢哋嘅擁躉一齊進行呢一個 fans 見面會。咁然後我哋七色彩亦都好型咁登場啦。咁然後大將師生同明子就話：唉，真係好耐未見過佢哋咁啦。總之就係一啲感恩嘅説話。然後我哋嘅 AI1 號亦都講咗，我哋嘅表象人格隊係 X 塔入面最強嘅陀螺隊伍嚟㗎啦，幾乎。然後亦都訪問巴德，然後 AI 就話：巴德你係咪黑化咗啊？然後巴德就話：我冇咁嘅事，我係就係講書。咁然後亦都會進行100人嘅對決。哇，勁啊 ！X 對100個人，唔知會唔會攰嘅咧？索性拎埋自己個身體嚟轉啦，不如。咁然後就係又到一啲傾偈嘅位啦，就影住佢哋個獎杯。咁然後就話表象人格隊依家就已經贏咗，佢哋會唔會有新嘅目標同埋願望？咁 X 就話：我哋上次輸咗俾盤龍隊啊，不如再鬥一鬥我嘅最愛龍宮庫洛姆啦。然後大將師生就岌頭：好啊好啊，我整多啲壽司俾你哋。然後就係影翻盤龍隊嘅近況啦，因為龍宮庫洛姆轉咗做地下陀螺選手，而七色彩亦都呢排有跟佢家姐去拍攝，然後無啦啦出咗個藍波遊人嘅廣告。然後翻返去 fans 見面會嗰度 ，X 曾經利用過佢嘅蒼龍爆影，一下子擊飛咗2個對手，淨係得擊飛冇極限勝利。然後我哋嘅封建鳥同埋七色彩亦都有鬥，唔知封建鳥有冇輸呢？好想知。總之嚟戰鬥嘅人亦都有好多。然後到100個人嘅時候，係我哋嘅黑須狗。呢個黑須狗嘅出場係好特別㗎，佢係用一隻垃圾陀螺無私路戰，就我哋嘅蒼龍勇氣。2隻垃圾嘅陀螺鬥埋一齊會點嘅呢？ X 就不斷使出攻擊，但我哋黑須狗嘅笑容亦都冇笑過，乜都冇變，就好似一碌木咁喺中間抵禦住蒼龍勇氣嘅攻擊。
總之佢嘅攻擊都俾巫師老戰解化，居然依家變咗做持久克制攻擊，然後 X 亦都使出 X 一下攻擊我哋嘅巫師老戰，但係我哋嘅巫師老戰已經有架防禦嘅招式壓咗落去，兩邊一齊打喎，然後 AI 一號就好驚，然後就覺得咦，唔係最勁嘅咩？龍宮庫洛姆白色奧米加都贏到喎，然後呢，我哋嘅 AI 一號就問黑水狗有冇感想啦？黑水狗話我冇感想，然後就令全場冷漠啦。然後去 X 塔嘅頂峰，我哋嘅不男不女妖尾狗狐鬥上我哋嘅神奇肌肉藍色火焰怪人，即係我哋嘅時鐘使用者啦，直接講。然後總之佢使出咗極限衝擊啦，但係我哋嘅時鐘抵禦住，仲利用咗佢嘅必殺技綠色光芒時鐘疾風，一個好型嘅超強颱風擊飛咗佢，但係我哋嘅時鐘持久力冇削弱到啊！然後佢亦都露出咗暗暗嘅笑容。另一邊藍太陽鬥垃圾嘅緋紅卡魯羅轉輸咗，然後就好失望嘅樣。你睇下金色加魯拿有幾失望，輸咗一盤啫喎，陀螺手正所謂失敗乃成功之母啊嘛。然後其實係我哋嘅黑衰三四號啦，然後我哋嘅石山象輸啦，呢個梗係啦，石山象咁渣。暴龍又輸啦，暴龍其實都係渣嘅啫，喺現實中。然後三個龍阿叔又輸啦，我想講句，三個龍阿叔你快啲退休啦。然後就係一切都係我哋嘅黑衰家族搞出嚟嘅喎。然後我哋嘅妖尾狗子居然輸咗就要跪低拜佢，使唔使咁過火啊？另一邊表象人格隊又討論緊，哎呀未來有啲咩做啊？到啲然後就係飲 X 就居然喺呢個時候飲茶。然後突然間有個人行咗入嚟，佢哋嘅目光都注視過去。沒有錯，那就是我們的黑豬腳黑衰9號就嚟話：哎呀，我想揾你㗎。然後第一眾人都覺得嚇咩事啊？點解入到嚟嘅仲係月經後門？然後佢就話：因為你哋2樓嗰個門嗰個窗未閂實咯，同埋我有呢個飛行背包啊，係我阿爸公司度研究出嚟嘅，先我飛到上嚟㗎。依家世代有啲咩咁嘅科技啊？然後呢，我哋黑衰狗就話哥哥就對住艾克斯咁講啦，然後就話其實呢，我哋黑衰一族有好多人㗎，但係黑衰10號就唔見咗，終於俾我揾到你啦。然後我哋艾克斯就偷玩啦，然後艾克斯就話吓，乜我唔係淨得銀狼一個屋企人嘅啫咩？下一集。我哋嘅黑衰極會同我哋嘅時鐘決鬥，然後我哋嘅黑衰狗亦都心驚膽戰，隱瞞住一啲嘢。我哋嘅嗰個時鐘使用者亦都托一托頭。突然，成個 X 城市就有一座莫名其妙嘅好似 X 塔嘅嘢出現咗。烏雲密布，亦都有一個叫做黑衰8號嘅人嚟揾我哋嘅黑衰極對戰。下一集。我哋嘅 X 會鬥時鐘，究竟時鐘可唔可以利用佢多個必殺技擊飛艾克斯？我哋嘅艾克斯又會唔會贏到佢呢？下一集再見，記得訂閱啦！